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揾樓易 channel， 我係 Jojo。今期咧續翻我哋前幾期嘅視頻咧，今期繼續帶大家嚟到中山港口嘅上城南岸屋苑啦。大家係咪好好奇我依家身處嘅位置點解唔係喺屋苑外面嘅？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屋苑隔離嘅一條街依度嘅。咁我順帶咧同大家咧介紹埋呢度嘅美食嘅。咁我哋從屋苑咧行過嚟，只要咧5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到呢邊嘅食嘅地方噶啦。咁先俾個鏡頭俾對面先。咁對面咧都係好多嗰啲百貨啦、便利店啦，同埋我哋啲食肆嘅。咁因為依家嘅時間已經係下午噶啦，所以咧有啲食肆都已經關晒門啦。呢度都係啲全部都啲咩川菜館啦，仲有嗰啲食店嘅。嗱，呢度成排仲有啲包店啊等等一啲地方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先帶大家嚟食我哋中山港口咧比較特色啲嘅美食嘅，就係我哋嘅港口排骨飯啦。咁我相信咧都有唔少嘅港澳人士嘅話咧，都好中意嚟大灣區啦，同埋中山呢邊揾好嘢食嘅。咁呢一間嘢咧就叫竹廠啦。咁佢喺呢邊嘅，咁佢晚黑咧就係有翻啲宵夜食嘅。咁佢中午嘅話咧就係得啲排骨飯啦，同埋咧仲有我哋啲日常即係中午食嗰啲家常便飯嗰啲菜啊，同埋仲有啲蝦啊等等啊一啲嘢嘅。咁聽講呢度咧嘅排骨飯咧係5蚊一份嘅。咁呢度排骨飯咧真係好抵啊！咁我哋先入去睇下佢啲排骨飯咧係有幾大份嘅先，仲有佢其他嘅一個菜品嘅。走。我依家入到嚟咧，咁佢呢度咧係有寫住啦，晚上係粥底火鍋啲價格嘅，大概嘅價格咧都係喺牆上面標住嘅，有5蚊、10蚊不等嘅，咁最貴咧都係38蚊啦，同埋55蚊一碟嗰啲海鮮類嘅。咁我哋咧再行翻過嚟呢邊啦，咁見到呢邊咧佢係有寫住一個排骨飯嘅地方，過去先睇下先。因此花一天支配一切時間，發覺這世界永遠太嘥心機。嗱，咁你哋咧可以睇到排骨飯區域咧係有啲自選嘅菜品同埋價目表嘅，咁蒸菜嘅價格全部都響晒上邊噶啦。我哋攝影師麻煩俾個鏡頭嘅。嗱，咁可以睇到呢度咧啲排骨飯咧先至係5蚊一碗嘅，咁呢度咧仲有啲蒸嘅一個乾蒸排骨啊，有細份同埋大份啦，俾你選擇嘅。咁我哋咧再行翻過嚟啦，咁佢付款咧就係響排骨飯呢度嘅隔離嘅。我哋咧先諗下食啲咩先，咁你要食啲咩？你睇下先啦。咁呢度咧係有油菜啦，咁佢所有嘅菜品咧都係擺晒出嚟嘅，你想食咩咧都可以過去啦，叫阿姨攞嘅。阿姨啊，唔該攞一份嗰個排骨臘腸啦，咁要多份肉餅排骨咯。咁要埋嗰個排骨鹹魚啊，因為常食㗎。阿姨啊，呢度仲係有咩食㗎？哦，即係呢度咧，咁佢就會有翻啲牛肉丸啦，呢度咧仲有啲叉燒啦、肉餅啦、蝦啊、豬紅等等嘅，全部都係啲住家餸嚟嘅。唔該晒阿姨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啲大蝦啦，同埋啲蒜蓉蒸菜啦，即係啲白菜啊。咁呢度咧仲有啲雞嘅。好重啊！你睇下仲要唔要食其他嘢？我又想食翻啲菜，即係我哋走翻轉頭點翻份菜先，因為啲生菜啱先睇到都幾新鮮啊！阿姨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即係你哋呢度咧個叉燒係幾錢一份？咁生菜又係幾錢一份啊？咁啱先咧就問咗阿姨咧，叉燒係15蚊一份嘅，排骨飯全部搭配咧都係5蚊一碗嘅，青菜咧就係8蚊。數下啲排骨係青菜係8蚊一份嘅。嗱，你睇下上邊有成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哇，成8嚿排骨咁多嘅。
咁佢啲排骨飯咧都係份量好充足嘅，都比較足料，夠晒我一個人食得完㗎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咧係點咗3碗排骨飯啦，有臘腸飯啦，臘腸排骨飯啦，鹹魚排骨飯啦，同埋咧排骨肉餅飯嘅，先5蚊一碗咋，5蚊咧喺我哋香港咧買個白飯或者買一樽礦泉水咧都唔得嘅，但係你用5蚊咧就可以喺中山食到一碗咧咁足料嘅排骨飯啦。哇！你睇下嗰啲菜都係現場當住我哋面咧煮嘅，咁已經係熟噶啦。咁我哋先過去俾錢嗰度食。唔該晒阿姨。喜歡花一天，跟你一齊是愛。咁我哋咧2個人咧已經係點咗咁多嘢，再2支嘢飲嘅。咁2個人咧先至食咗咧46蚊嘅人仔嘅。我依家到咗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埋屋苑呢邊嘅，咁我就帶大家入去睇翻我哋示範單位。今次咧係睇佢嘅全新產品嘅6棟專梯專戶嘅，咁佢一層入邊係有2戶嘅，即係2梯2戶咁啦。咁佢總高樓層呢度咧係做到低密度嘅小區嘅，總高層咧先得16樓嘅啫。咁佢呢度就已經整好晒現樓嘅一個狀態啦。嗱，依家可以睇到入戶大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超6米左右高度嘅一個入戶大堂嚟嘅，咁佢都係用翻啲阿瑪尼灰嘅一個牆面啦，去做翻一個入戶大堂嘅。咁佢嘅示範單位咧就係設咗喺2樓嘅。咁現時咧呢度咧樓王單價咧佢都係低至8字頭嘅。咁佢8字頭咧就可以上車到呢度嘅精裝啦，同埋現樓單位嘅。咁我哋嘅呢度咧佢都有一個低首付嘅政策嘅。咁低首付嘅政策咧佢咧係做翻咧3萬首付啦，咁剩低嘅嗰啲首付咧就係分翻每一期每一個月咁去還翻俾佢嘅。咁我哋依家先上去我哋2樓示範單位嗰度睇下嘅，帶大家入去睇下。咁現時呢度咧都有發展商搞咗一啲新嘅優惠嘅，咁 JoJo 都要同大家咧實時更新翻一啲最新優惠政策嘅。咁買呢度嘅話咧，送你咧3年咧中港兩地啦多次往返嘅。咁同埋咧，都送埋你咧1年嘅一個港式家政服務俾你，都係送你咧3甲醫院嘅雙人健康體檢嘅，同埋送你1年嘅物業管理費啦，仲有全屋嘅家私家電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帶大家咧入去睇下呢度嘅。嗱，呢度就係101方嘅南北對樓嘅。咁佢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嚟噶啦，咁呢度係你可以擺翻鞋櫃嘅位置都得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入嚟咧，佢係第一間客房嘅，因為呢度係3房單位嚟嘅。嗱，佢都係做一個1.5米嘅3邊落床位嘅，咁佢都比較算闊落噶啦。咁呢度可以擺翻啲衣櫃啦，同埋書台可以擺翻過去嘅飄窗位置都得嘅。咁呢度咧話明係樓王單位，所以佢睇落去景觀咧會比其他咧會好好多嘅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南北對樓嘅屋苑嚟嘅。咁佢呢個戶型嘅話咧，開間咧可能咧就冇咁高噶啦。咁佢開間咧大概都係3米半左右一個開間嚟，唔算話好闊咯。佢個開間嗱，你哋自己睇啦。如果我坐咗喺度，咁電視機嘅位置都係會有一定嘅距離嘅。咁佢呢度都係3.8米左右，有一個開間嘅就係頂多。咁我哋再嚟睇翻佢嘅主陽台嘅。咁主陽台呢度咧係差唔多接近4米一個長度嘅陽台嚟嘅。咁佢嘅闊度咧都比較闊噶啦，成差唔多。我哋再睇翻出邊嘅景觀咧，因為我依家身處位置喺2樓，咁佢睇嘅視野咧係冇咁開闊。如果你買高少少嘅話咧，睇落去嘅景觀會好多咯。咁咧佢內園設施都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我哋嘅會所咧係做咗響1、2棟嗰邊嘅，咁同埋咧銷售中心門口咧係有一個即係嗰啲泳池嘅，響正中央嗰度嘅。咁我哋俾個鏡頭落邊啦。嗱，藍色嗰條環形跑道已經做好咗噶啦，咁佢啲綠化基本都已經做晒噶啦，咁仲有我哋啲健身器材都已經做好晒噶啦。咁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單位嘅話咧，佢樓下仲有一個兒童樂園嘅，即係有啲滑滑梯啊，俾啲小朋友玩嘅，咁都已經係做好晒。所以你以後咧你喺我見嘅視頻入邊咧見到啲咩咧，咁而家
以後你買咗入住咗呢度咧，都係有啲咩嘅。咁再嚟睇翻嗱，呢度本身咧佢咧係一個細嘅陽台嚟嘅，咁但係佢就封晒啦，封咗之後咧，佢就做咗一個收納台喺呢邊啦，連埋我哋嘅飯台嘅，咁你都可以根據翻呢一個設計嘅。咁呢度係放咗4人台嘅，咁呢度其實我覺得有啲窄，可能佢犧牲咗呢啲位置嘅話咧，其他房間咧可能會闊翻啲咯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咁廚房係做一個 U 型廚房嘅，咁只可以做一個單開門嘅一個冰箱位置嘅，係啦，就放唔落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噶啦。咁其實咧好少有咧細戶型咧可以做到咧南北對流啦，同埋咧又係啲樓王單位入邊嘅戶型，所以係好少嘅。咁佢呢度係冇走廊嘅房間，咁呢邊咧房間咧佢係有2個衛生間嘅。咁先嚟睇下我哋嘅客房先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啦，公共衛生間就係喺呢個位置客房嘅隔離嘅。咁佢呢度都唔算話好窄嘅，咁佢呢啲都中規中矩啦，咩都會有嘅。到時交流俾你啦，鏡櫃啦，呢啲咁嘅，同埋馬桶啦，仲有我哋呢一個都係有翻嘅。咁佢都預留一個明窗俾你嘅，咁同埋我哋呢個趟門啦，呢啲咧佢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嘅，仲有啲花灑淋浴都係有翻俾我哋嘅。咁呢度就係佢嘅次鑊啦。嗱，客房呢度嘅話咧，佢只擺咗一張單人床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其實你可以擺翻張即係闊少少嘅床都得嘅，因為佢呢個房咧可能咧就唔會話好大咁，可能有啲窄啊呢個房。咁我哋都可以設計翻好啲咯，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呢個咁嘅設計，因為佢做嘅咧係一個推拉式嗰種床嚟嘅，即係唔中意嗰陣時可以 lift 入去嘅，跟住你要住人嗰陣時再拉翻出嚟嘅。咁如果你屋企唔需要咁多房間嘅話咧，你呢個可以做一個多功能嘅房間都得。咁我哋再睇埋主人房嘅。咁呢個主人房一入嚟咧，都係一個衛生間嘅位置嚟嘅。咁佢嘅位置咧，大細咧都係同翻我哋嘅公共衛生間都係一樣嘅。咁再嚟睇翻呢度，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做咗一個大衣櫃啦，同埋1.8米嘅3邊落床位都係有做好俾我哋噶啦。咁呢度咧就放咗梳妝台啲位置傳統嘢嚟噶啦。咁現時咧呢一個屋苑嘅話咧，咁佢單價咧係即係8500蚊啦，到8900蚊左右嘅一方嘅。咁佢首付都係3萬蚊嘅，啱先已經講咗，剩低嘅話咧就係分每月去還翻嘅。咁佢現時呢個階段嘅話咧，送嘅嘢咧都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如果想實地考察呢一個屋苑咧，提前1日咧約翻 Jojo 呢邊，想要屋苑更加多資訊嘅話咧，記住咧評論區咧可以留言翻俾 Jojo 啦，上方都可以 call 翻 Jojo 嘅電話嘅，咁我都會咧第一時間覆翻你哋嘅。咁如果你哋再想了解咧大灣區嘅一啲屋苑嘅話咧，都可以評論區咧留言俾 Jojo 嘅。咁咧實地考察屋苑咧，提前1日約翻我哋啦。咁我哋每逢星期1到5咧都係有私家車啦，響香港嗰邊咧接你過嚟睇樓噶。咁週末嘅話咧就要可以參加我哋睇樓團啦，響香港太子站啦，以及深圳福田口岸咧上車嘅。咁以上咧就係我哋成個屋苑嘅最新產品啦。咁呢期節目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就係你哋咧收睇 Jojo 嘅一個 channel 嘅。咁我哋呢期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記得俾翻個 like 俾 Jojo 啊 ，share 俾身邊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仔。我哋公司係有免費睇樓、專車接送、裝修、收樓、驗樓服務。想了解更多大灣區屋苑資訊，可以通過以上方式 call Jojo。記得訂閱翻我嘅 channel 啊！